真係好老式嘅玩具啊！等一陣啊！我車有3個嘅，入嚟。我哋用嚟咁咯。我有影到。嗯。誒，我哋飲完呢個。我同你換啦。哇！個雞蛋就係你嗰個啊？咁係咪要吉穿去我哋要影啊？一陣間。哇！好靚啊！光未？我真係垃圾光。快要12分。
冇做啦嗰檔嘢，上次佢已經冇做啦。又冇糖，好似糖係得呢度。係喎，呢啲全部都係餅，好多日式嘢。仲有一樣嘢，你頭先你而家打咗條報俾禮物添嘛？咁咪就啱啱好咯，你有冇睇到喺門口？有。係咯係咯，買嗰啲喂，仲報了印喎。呢啲咁真係好香啊！呢啲咁講呢啲。等陣，等陣，等陣。等陣啊，哥。咩啫？对呀、你应该买个狗绳，就是这个，那狗绳还100多块呢。Maybe it's an alien. Maybe. It could be. This one I could walk out because it's not really. It's just touching. Is that right? Did you accidentally touch it? Okay, the next time we don't touch it. EP 啊？
嗰邊起好似嗰個，對，好似落雨。係啊。佢就係賣嗰啲，我都唔知啊。我嘅手信買俾啲自己嘅垃圾。係喎。哇！佢直頭坐喺門口喎。一大張嗰個 poster。仲真啊！哎呀，放工時間。你問下我嗰個。